Hello， 各位同學家長午安，好歡迎大家嚟參加由教育及青年發展局主辦嘅各地升學資訊及公開試講解會 GRE 嘅場次。我係今日嘅主持，教青局嘅 Karen。咁為咗讓我哋本澳嘅學生了解多啲澳門以外地區嘅升學資訊，咁啦，我哋今年咧已經係第14年搞呢一個活動㗎啦。咁我哋今年咧同樣咧都係準備咗有12個唔同嘅主題，希望咧都可以喺大家升學路上咧提供多一啲嘅資訊嘅。咁我哋今日好高興啦，邀請到 ETS China GRE 客戶關係經理姚嘉怡 Jessica 小姐咧嚟擔任我哋嘅主講嘉賓㗎，歡迎你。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將時間交俾 Jessica 為我哋開始呢個 GRE 嘅介紹啦，唔該你。非常之感謝教青局邀請我哋過嚟同大家去分享下 GRE 考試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 GRE 考試嘅最新資訊。咁喺分享之前嘅話，同大家介紹下 ETS。ETS 係一間全球最大嘅非盈利教育測評機構。咁我哋已經有超過75年嘅歷史嘅。咁我哋喺每年嘅話咧，我哋係會舉辦同埋開發同埋評分超過5000萬人次嘅考試。咁我哋喺全球200個國家都有9000個考點，咁我哋旗下嘅考試咧，除咗 GRE 之外，都有大家好熟悉嘅托福考試同埋托業考試 TOEIC。咁今日呢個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嘅一啲 GRE 嘅內容，其實主要係等大家熟悉下 GRE 考試啦，同埋點去備考 GRE， 同埋喺澳門呢度嘅話，我哋係可以點去報考 GRE， 同埋一啲大家點去幫大家更加好咁去備考 GRE 嘅一啲資源嘅。咁首先我哋嚟睇下成個 GRE 嘅考試。咁 GRE 考試咧，其實佢係一個全球嘅研究生入學考試嚟嘅。咁佢咧就係會綜合評估學生嘅一個學術技能。咁佢係唔論學生嘅一個學習背景嘅。咁我哋主要考察嘅係大家嘅語文能力啦，同埋數量推理能力，同埋大家嘅分析性寫作。而且我哋嘅考試嘅有效期係5年嘅。咁可以幫助到好多我哋講嘅考生，佢可以做一個，如果依家暫時未有規劃嘅話，其實我哋可以先考咗之後，咁方便將來你哋喺申請我哋講嘅其他國家嘅一啲研究生考試嘅申請嘅時候係可以用到嘅。咁我哋其實 GRE 普通考試廣泛係用於我哋嘅一個研究生嘅申請，包括我哋嘅科學類嘅啦，跟住工程類啦、人文社科類，同埋好多特別係我哋講嘅 MBA 項目啊，同埋商科嘅項目，包括一啲法學嘅博士項目同埋獎學金都可以用到 GRE 成績去申請嘅。咁 GRE 而家嘅話喺全球嘅話，其實已經有超過1300間嘅我哋講嘅商學院係接受 GRE 成績去申請 MBA 項目嘅。咁好多學校其實而家都開始效仿我哋講嘅哈佛商學院去使用 GRE 成績去申請，佢嘅效力係同等於其他嘅一個測試，包括好似 GMAT 嘅。咁我哋呢度嘅話咧有一個最新嘅 list， 大家其實係可以去登錄我哋嘅官網去睇到而家現時接受 GRE 成績嘅考試單去申請嘅有邊啲嘅商學院嘅。咁同樣大家可以睇到，其實GRE 考試係比喺美國同埋加拿大咧都係非常之認可度係非常之高嘅。咁大家其實呢度睇到呢個係 Harvard 嘅一個官網佢哈佛嘅話，其實佢係喺研究生嗰時候，佢係會需要大家提交 GRE 嘅成績單去作為一個申請嘅，包括而家我哋好出名嘅個 Stanford 斯坦福其實都會需要用到GRE 成績去申請。咁喺加拿大嘅話 Simon Fraser 佢都係非常之歡迎考生係使用 GRE 成績去用於申請嘅。咁喺英國嘅話，其實於 GRE 成績嘅申請嘅話，其實而家都好多學校都會接受嘅。咁特別喺研究生項目嘅，我哋講嘅大家熟知嘅劍橋啦、LSE 啊，呢啲都比較出名嘅商學院、商科都會要求大家喺申請嘅時候提供 GRE 成績嘅。咁包括我哋香港呢邊嘅話，其實佢會有同樣我哋講嘅港大講中文同埋講科，佢都會係鼓勵大家喺申請研究生項目嘅時候都提交 GRE 成績嘅。
咁而且而家嘅話，除咗申請雙科之外，其實好多嘅商學院咧都係接受緊 GRE 嘅成績嘅。咁超過100間嘅美國嘅美國嘅律師協會嘅認證嘅商學院嘅話，其實佢而家都係接受或者係考慮接受 GRE 成績嘅。咁佢哋會希望大家提供 GRE 成績，呢個就可以去幫申請嗰啲學生咧去減少咁個去備考其他考試或者係嘅一個時間同埋我哋今次成本，所以咧 GRE 考試其實除咗我啱講嘅接受係可以俾雙科之外，用於我哋用於法律嘅申請嘅相關嘅項目都係可以嘅。咁好似我哋睇到嘅 University of Arizona、Harvard University、Northwestern University 佢哋都係第一批係接受 GRE 嘅成績用於入學申請嘅。咁大家亦都可以登錄我哋嘅官網去睇佢而家有幾多嘅 GRE 或者學校嘅官網去接受 GRE 成績去用於法學院嘅一個申請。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 GRE 成績嘅話咧，佢個考試嘅話，佢係有邊啲內容嘅？咁其實佢主要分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咧，我哋叫做分析性寫作。咁佢呢度係1道題30分鐘。咁 verbal reasoning 咧，就係我哋講嘅文字推理。咁佢係有2個部分嘅。第一部分係12道題，第二部分係15道題。咁分別係18分鐘同埋23分鐘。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數量推理，同樣都係2個部分嘅。數量推理嘅第一部分嘅話係12道題，21分鐘。咁佢第二部分咧係15道題，26分鐘嘅。咁成個考試嘅話，其實個時長係非常之短，係1分58秒，所以1分1個鐘頭58分鐘。咁佢係總共時長係唔會超過2個鐘頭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再詳細啲嚟睇下我哋GRE 考試嘅分析性寫作。咁分析性寫作其實佢主要係去考察大家一個佢係咪具備分析性嘅我哋講嘅批判性思維去闡述你自己嘅一個觀點同埋論點。咁佢會有一個 topic 俾到大家，咁大家咧就去分析呢個問題，然後根據你自己嘅見解去作一個批判性嘅寫作嘅一個回答。咁所以佢考試嘅話，其實佢主要呢個題目係衡量大家嘅批判性嘅思維同埋批判性寫作嘅一個綜合闡述。咁同樣第二我哋啱講嘅 verbal reasoning 就係文字推理。咁其實佢主要係去考察你係一個我哋講嘅文字嘅推理能力。咁佢有包括我哋講嘅 multiple choice 我哋講嘅選擇題。咁就選擇一個正確嘅答案。咁第二個就係多選題。咁你係需要選擇1或者2個以上嘅答案嘅。咁 selected in passage 嘅話咧，其實佢就係你要需要選擇一個比較適合嘅喺咁多個項入邊選擇適合嘅我哋講嘅答案去匹配佢呢個。咁仲有同樣我哋有一個同義詞推理呢啲全部都係選擇題嚟嘅。咁同樣我哋去睇到數量推理呢個題目嘅話，其實佢主要係考察大家一個分析數理嘅一個能力，同埋點去運用我哋嘅數學，包括我哋學到嘅代數啦、幾何呢啲去完成呢個題目。咁當然啦，呢個題目嘅話，其實我哋喺屏幕入邊咧就係會有一個計算機，大家係可以用呢個計算機去作為一個運算嘅。咁當然啦，我哋喺咁個呢個verbal listening 嘅時候咧，其實所有我哋嘅話咧，佢都係一個機考嚟嘅。咁所以而且我哋係屬於一個知識應性嘅考試，即係話你考試嘅時候，佢會根據你嘅題目嘅難度係會根據你嘅一個前期嘅發揮係動態調整嘅。咁就係話，如果你第一道題嘅時候相對發揮得比較好，答對率比較高嘅話，你去發現咧，你後邊做嘅題係越嚟越難嘅，所以大家其實唔使驚。如果你考試嘅時候預咗啲題目越嚟越難咧，即係證明你發揮得好好，跟住你之後嘅話，你嘅分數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嘅。如果你發現你做啲題目越嚟越簡單嘅話咧，咁你出嚟嘅分數可能相對嚟講係冇咁理想嘅。咁而且咧，我哋係會有一個題目就係，如果你答錯咗係唔扣分嘅。咁所以我哋會非常之鼓勵同學咧，就係如果你唔係好肯定或者係唔識嘅話，我哋都唔好空白都係會選擇去填一個你自己覺得有呢個即係呢個可能嘅答案上去
咁所以我哋啱講咗啦，因為GRE 佢係一個知識認識嘅一個考試，就係根據你一個開頭第一個 section one 嘅一個表現去動態，電腦會動態調整你嘅答題能力。咁呢度都睇到啦，如果你係發揮咗比較好嘅話，咁其實後邊 section two 嘅話，你基本上個題目係相對嚟講係比較有挑戰性嘅，咁所以你分數係會比較高。咁如果你發現你自己即係表現嘅時候冇咁好，跟住啲題目咧相對嚟講越嚟越簡單嘅話，咁你出嚟嘅分數係未必會咁理想嘅。所以同學仔喺做嘅時候，遇到越嚟越難，唔使驚因為咁會表現咗，即係證明咗你之前嘅答嘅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家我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哋係準備 GRE 嘅一啲 tips 同埋 strategy。咁我哋睇到啦，其實咧我哋同其他嘅研究生入學考試咧個要求係唔係好一樣嘅話咧，就係因為我哋考試係可以你係提前睇到其他提前或者係之後再翻嚟做某啲題目喺屏幕嗰時候你會睇到有呢個 mark 同埋 review。如果你覺得呢道題相對有啲比較難嘅話，其實你可以用呢個 mark 呢個功能，跟住咧之後我哋再去睇翻 review， 咁嘅話咧就可以保證我哋可能再做一道題比較難嘅時候唔會卡喺度，我哋可以做後邊嘅題目，之後再翻嚟再去做都係冇問題嘅。咁大家睇到啦，如果我哋當時係用咗 mark 同 review 呢個功能嘅話咧，其實佢之後佢會 review 到會睇到如果你 mark 低咗就證明呢兩題嘅話咧，你係有啲疑問嘅你自己唔肯定，你可能想再翻嚟再重新睇過，再睇下會唔會有改變呢個功能係冇問題嘅所以呢個非常之人性化就可以方便第一唔會保證你唔會唔記得邊啲題目你係即係有少少疑問嘅但係咧考試之前即係離開之前，你都可以改嘅。咁跟住我哋睇下 GRE 嘅一個分數。咁 GRE 嘅話，其實佢有我哋啱講咗啦，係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我哋會有分析性嘅寫作，第二嘅話 verbal reasoning 就係文字推理，quantitative reasoning 我哋講嘅就係數量推理。咁其實文字推理嘅話，佢係總共滿分係6分，咁每一次係0.5分遞進嘅。咁我哋講嘅文字推理嘅話咧，就係130分到170分，咁係每一分嚟去做一個遞進。咁包括我哋講嘅數量推理都係一樣嘅，佢係每一個分數即係以1分制嚟去一個遞進嘅。而且我哋啱都提到啦 ，GRE 考試嘅成績嘅有效期係5年嘅。咁我哋到最後考試完之後咧，你係可以睇到有一個非正式分數嘅。咁你喺度選擇係佢會俾你顯示係要唔要需要取消你嘅成績，但當然我哋非常之唔建議大家去用呢個功能嘅。咁第二嘅話咧，你就同樣你會喺屏幕度會顯示咗你嘅一個非正式分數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根據你自己睇到喺屏幕個非正式分數咧，預估你今次考試嘅一個表現嚟嘅。咁大家會睇到嗱，呢個就係如果你考完試之後，佢會出現嘅一個文字推理同埋數量推理嘅非正式分數嘅。咁當然啦，分析性寫作嘅話，佢係冇一個非正式分數嘅，你只可以通過呢兩個嚟評估一下你當時考試嘅表現。咁我哋啱講咗啦，其實 GRE 成績嘅話咧，其實佢係有效期5年。當你考完試之後咧，成績單係會喺8到10個工作日嘅話就會可以收到嘅。咁你嘅成績入邊嘅話咧，其實佢會包括，如果你考超過兩次嘅話，其實你所有嘅成績咧都會只要5年內嘅話，你都可以喺你自己嘅 account 度睇到嘅。咁你同樣啦，你自己可以打印一份你自己嘅一個成績單。咁如果你需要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去通過呢個去作為一個將你嘅成績正式咁去寄送俾你想申請嘅學校嘅。咁我哋睇到啦，咁呢一個成績嘅話咧，就係我哋依家呢度成個一個澳門嘅平均質上我哋講2022到2023呢個考試年嘅時候，澳門嘅一個平均分嘅即係分數嘅。咁你文字推理入邊嘅話咧，就係澳門嘅學考生平均係152.9，咁數量推理嘅話係163.7，咁分析性寫作嘅話係3.5，咁全球嘅話咧就係我哋講嘅文字
推理係151.2，跟住數理推理嘅話係158.1。我哋講嘅一個分析性寫作嘅話咧就係3.4嘅，大家都會睇到澳門學生嘅 GRE 考試嘅平均成績咧，每一個都係基本上係超過咗我哋講嘅世界嘅平均分嘅而且基本上我哋講嘅文字推理同埋數量推理都係中國學生嘅強項咁當然我哋係其實喺 GRE 備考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免費嘅考試資源去俾大家去備考嘅。咁大家就可以睇首先我哋會有 GRE 嘅 video presentation， 咁等陣我哋會播俾大家睇啦。咁係會即係比較詳細，咁會有啲具體嘅題目係嘅形式，大家係可以睇到嘅。第二咧，大家可以登錄我哋呢一個 GRE 嘅官網咁佢上邊咧就會有呢一個PowerPrep 呢個工具俾大家可以去做有啲題目嘅，包括我哋嘅 online practice test 呢啲都會提供到俾大家。咁大家仲可以去睇我哋嘅 GRE Math Review。咁呢度其實係100頁嘅一個即係數學嘅一個相關嘅題目 sample 俾到大家去熟悉我哋成個 GRE 考試嘅，包括我哋有 GRE Math Conventions 呢啲基本上都會喺我哋嘅官網可以揾到。感興趣嘅同學咧，其實可以上我哋嘅官網去睇到呢一個成個嘅一個備考嘅一資源大家可以初步去熟悉我哋嘅 GRE 考試。咁我哋同樣啦，咁有好多嘅話咧，其實同學仔話，我可能網上嘅資源嘅話，相對嚟講咧係未必適合到我自己喎。咁我哋同樣有一個叫做 self-pace 根據你自己嘅一個考試嘅一個備考風格去做嘅一個考試嘅prep 嚟嘅。咁等陣我哋都會俾一個視頻大家去睇下成個 official GRE mentor 係點去操作嘅。咁入邊咧係會有超過600個practice question 係俾你去，包括答案係都會俾到大家嘅。咁同埋咧，你係可以有自己嘅節奏，同埋設立你自己嘅目標你跟住呢個practice 去做一個你自己嘅備考計劃嘅。而且通過呢個 GRE mentor 嘅話，大家可以知道自己呢3項入邊邊個係弱項，咁點去加強嘅。咁我哋都睇下啦，當然 GRE 亦有其他嘅一啲補充性嘅練習。咁我哋啱睇到啦，呢個係 Power Plus Online 嘅話咧，其實佢係會有係等於一個我哋嗰個模擬題嚟嘅。咁呢個係一個係在線做嘅。咁佢係如果有需要嘅話，大家可以去購買嘅。咁我哋同樣啦，呢3個嘅話咧，就係我哋講嘅 GRE Practice Books。呢個係既有實體嘅書，亦有係 e-books 嘅。所以呢基本上咧，我哋都會同大家發現GRE 呢個 Prepare 呢個網站入邊係有好多即係資源俾到大家去準備嘅。咁我哋睇下好多同學仔可能會問，咁其實我哋應該平時嘅話去準備 GRE 嘅話，特別係喺閱讀方面係有啲咩材料嘅話，其實我哋啱都講過啦。因為 GRE 嘅閱讀理解咧，其實都係衡量一個考生嘅一個我哋講嘅文字推理能力。就首先你要知道呢篇文章嘅一個最主旨，佢寫作嘅目的係乜嘢，同埋我哋好明顯嘅有啲具體嘅一個 point 係乜嘢，或者係你知道點去通過一個論點去作為一個假設所以咧呢個係評估大家嘅一個即係我哋講嘅文字推理能力。所以嘅話咧，咁我哋會即係要大家其實多啲去睇一啲相關嘅我哋講嘅包括好同經濟有關嘅一啲原版嘅好似報道呢啲咁所以咧，我哋會睇到就好去大家會要求大家，可能會揾啲相關嘅我哋講學術期刊好似我哋嘅另外就可以會揾啲報紙上面或者期刊上面嘅一啲相關嘅文章好似包括我哋個 New York Times、Economist Scientific American 或者係咁 London Review of Books 呢啲其實我哋講嘅相關嘅一個期刊同埋一啲我哋講嘅學術報告嘅話，其實係基本上可以幫大家去不斷咁去提高你嘅一個閱讀嘅呢個能力嘅。
咁我哋睇下如果喺澳門嘅話，報考 GRE 有啲乜嘢步驟？咁首先啦，我哋嘅 GRE 嘅一個考試喺澳門嘅話咧，就係澳門生產力暨科技轉移中心啊，大家可以上呢個官網去查詢我哋每一個月或者係你想考試嘅時間入邊有冇你心儀嘅一個日期嘅。咁當然，如果假如澳門你揾唔到你想考試日期嘅話，咁大家都可以去到比較近嘅話，就去到香港 HK Near 呢個考試中心去考 GRE 嘅。咁我哋其實會建議大家就去提早預約啦。咁因為其實我哋每一個月至少會有一場考試係喺唔同嘅地方嘅，就喺無論係香港同埋澳門，所以我哋會建議大家提前3個月去準備去查下一個考試日期啊。咁當然啦，咁我哋其實因為如果學生去申請我哋嘅國外大學嘅一啲研究生項目嗰時候咧，我哋都會要求，但佢哋學校都會要求大家去將你嘅 GRE 成績單去發送去俾佢哋學校嘅。咁其實我哋考試結束嗰時候咧，你係可以就選擇4份係免費嘅成績單遞送去你所需要嘅學校嘅。咁如果你係考試之後等成績出嚟之後再去遞交嘅話咧，咁佢可能係會需要即係繳交一啲另外額外嘅成績單報告嘅費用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考試當時我哋講結束考試，跟住佢會俾你一個選擇，遞送邊4個免費成績單去邊間學校嘅話，大家只要喺系統入邊選擇就可以㗎。咁我哋首先呢一個就啱同大家講到，就係話你首先如果你要註冊 GRE 考試嘅話，你首先要有一個 ETS 嘅 account。咁我哋需要上到 ETS 嘅一個官網上邊去作為一個註冊。咁首先大家咧就會需要我哋會有一個 ID 呢個 ID 嘅話，其實一係就係我哋講嘅 passport， 你嘅護照有你嘅名，有你嘅相同埋有你嘅簽名嘅一個證件作為一個報考嘅，或者大家係使用我哋講嘅你哋嘅澳門身份證但係所有嘢嘅話都係需要有你嘅名、相同埋簽名嘅。咁當然啦，如果係政府頒發嘅私家車嘅駕照，都係可以用嚟申請嘅。不過大家要注意我哋講嘅如果係摩托車呢啲駕照係唔接受嘅我哋只接受咁個澳門政府頒發嘅一個私家車駕照，入邊係有你嘅名、有你嘅相同埋有你嘅簽名，先可以用嚟作為你身份嘅證明文件咁當然啦，如果你原來嘅一個 ID 入邊係冇你嘅簽名嘅話咧，其實你係需要去補充一張相同埋你嘅簽名去到相關嘅文件入邊嘅咁當然大家會睇到呢個就係我哋想去，首先第一個我哋報名之前，你要去註冊一個 GRE 嘅一個賬戶嘅。咁網址就喺呢度www.ets.org/mygre。咁入邊咧就去根據我哋要你提供嘅信息，包括你嘅你嘅名你嘅姓、出生嘅年月日你嘅性別同埋你嘅 email address， 呢啲都好需要大家去用英文去填寫入去嘅。咁第二嘅話之後咧，你就要喺呢一度去作為一個註冊。註冊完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去揀你相關嘅一啲時間，你適合嘅考試時間去報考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平時睇到嘅 GRE 嘅一個網站呢個係我哋嘅官方正式網站。咁入邊除咗有 GRE 嘅詳細介紹之外咧，仲會有一啲考試嘅我哋講嘅備考資源同埋我哋有啲最新嘅一個資訊同埋考試時間，包括我哋嘅考試嘅地區都有喺入邊嘅。咁大家其實除咗睇到我哋官網之外咧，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嘅 GRE 一啲其他嘅官方媒體，包括我哋嘅 Facebook、Instagram、LinkedIn 入邊咧，都會及時發布同埋分享我哋 GRE 嘅一啲最新嘅資訊。咁大家其實如果係想去用 GRE 成績去申請相關啲商科個學院嘅話，其實我哋喺 LinkedIn 都會有呢個 page。咁我相信好多同學仔都比較中意睇 YouTube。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備考 video， 包括GRE 嘅介紹都喺 YouTube 上面係有嘅。咁如果大家有新浪嘅微博呢啲包括 WeChat 我哋都會有唔同嘅媒體上面都會有我哋嘅 GRE 嘅官方嘅網站同埋有啲資源嘅。
咁我哋之後咧，可以睇下我哋啱提到嘅一個 GRE 考試，咁佢嘅具體，咁我哋呢一個視頻入邊咧，佢會有一個比較具體嘅一個 sample 俾到大家嘅。大家喺視頻度睇到，其實佢不斷咁都會強調，我哋係分析性寫作嘅話，就係需要大家係有一個知道點去就一個問題去表達你自己觀點，而且進行一個批判性思維嘅一個闡述嘅。咁我哋啱講到嘅文字推理，其實就主要你去考察你成個我哋對於文字呢個理解。咁跟住我哋講個數量咧，就係會要運用到大家嘅一個代數啊、幾何啊、數據嘅分析能力嘅。咁我哋跟住咧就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啱講到嘅GRE Mentor 入邊，咁佢係點去幫助大家去備考嘅。Hey folks! So I've been looking for prep options for the GRE, and there are a lot, like too many. So today I wanted to show you this course I found called Official GRE Mentor. It's really great, and it's by the makers of the GRE, so I feel like they probably know what they're talking about. You can set your own goals, go at your own pace, and you get feedback right on the spot. Let me show it to you. So I need all the help I can get staying on track with studying. That's why I love that this course lets you set a date you want to finish your prep and breaks down what you need to do day by day to get there. Amazing. The course has hundreds of practice questions and helps me understand what areas I excel at and which ones I struggle with. 大家都會要注意一下呢個 GRE Mentor 嘅賬戶咧，同你哋平時考試要嗰個報考嘅賬戶係唔一樣嘅。呢個係單獨專門係你用嚟考試備考嗰個我哋用呢個 IELTS 我哋用呢個GRE Mentor 會用到嘅。So I can skip over the sections that are easier for me and focus. 大家都會睇到啦，我哋其實題目入邊多數基本上都係選擇題嘅。咁你有呢啲選擇，我哋有唔同嘅填空入邊，你根據我哋俾你嘅 hints 入邊揀最適合嘅詞。Focus on the harder stuff. There are lots of lessons and quizzes. And then, when I'm ready, I can take a timed practice test that's just like the real thing. It's usually $40, but you get it free with the course. 咁大家會睇到啦，喺我哋嘅 GRE Mentor 入邊嘅話，佢係有唔同類型嘅一啲練習，而且我哋講嘅練習時長啊，包括你嘅正確率，佢都會係顯示嘅。Now, I'm a sucker for recognition, and this course delivers. I can earn achievements for special tasks like answering 5 consecutive questions correctly. Really helps me stay motivated. So that's the official GRE Mentor. It makes me feel a lot more confident about test day, and I hope it helps you too. You can check it out at ets.org/GREmentor. 呢個就係我哋嘅 GRE Mentor 嘅官方網站。大家如果對呢個我哋嘅 GRE Mentor 有興趣嘅話，大家可以上我哋嘅官網去查詢嘅。先多謝 Jessica 啦，為我哋介紹咗關於 GRE 嘅考試。